帶我翻嚟咧，我覺得我真係冇人生目標嘅，日日喺屋企打機咯，咁都幾開心咯。即係我會再寫張卡俾阿摩，我話喂多謝你真係帶我翻嚟啊咁樣。同埋我好感恩係我哋5個係同一屆受浸嘅，19屆喺豪輝受浸嘅。不期然回望翻10幾年啦咁就。如果唔係教會，我又真係諗到應該係肯定就一定唔會同你哋熟咯。好多片段係慢唔甩啦，即係記喺心裏面已經真係最真嘅朋友先同你講最真嘅説話。我諗1至2年同時到啦，返教會都差唔多5年啦，識埋計埋做嘢都6、7年。神係用我帶到佢嘅時候咧，佢更加令叫佢咧去到祝福到更多嘅人。我哋小組報道會咧，咁我叫咗我家姐嚟，跟住嗰次我講見證嘅，咁就因為我講我屋企嘅嘢，我家姐喺後面聽一路聽，佢好感動咯。下一步想我阿爸我阿媽翻嚟咯。其實我好開心咧，就見到即係2個表妹咧都翻教會，聽到佢哋會可能去祈禱啊，會去依靠神，其實神拉近咗我哋關係咯。由傳福音啦，到呢個嘅成長百課啊，到佢願意即係做組長啦，咁到揾到佢嘅伴侶啦，喺小組裏邊到即係結婚生埋小朋友啦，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蒙祝福一個嘅流程。